Hello， 咁多位大家好，我係國人，歡迎嚟到 FIFA3.com。咁今日要同大家介紹嘅呢一個喇叭呢，就真係可以講得上係革命性啦。由外觀去到設計，去到佢嘅音質，都係一樣咁革命性嘅。咁佢就係嚟自呢個法國 Dafialet 嘅有源喇叭 Phantom 啦。咁啊，大家可能呢已經從唔同嘅網站啦、雜誌嘅報道裏面呢，就已經知道呢個 Phantom 嘅外形啦，同埋佢背後使用嘅技術。咁但係呢，好老實。技術咧都係死嘅，要直至到咧呢個第一對 Phantom 嚟到香港，親身見過佢實物，同埋親身聽過佢嘅聲之後咧，就會發覺佢真係幾突破性嘅。咁首先呢，就要講佢一個咁細嘅箱體之下咧，可以做到呢個105分貝嘅強大音壓。咁另外咧就係講佢一個好靚嘅樣啦，咁同埋中間有一個中音同埋高音嘅同軸單元。咁啊兩側咧就係一個呢個衝程好大嘅對稱運作嘅低音單元。咁啊特別要留意，由於佢係對稱運作啦，再加上佢嗰個箱體係圓形嘅，咁所以呢個箱身本身呢就係極少諧震。咁啊低諧震到點呢？就係喺個低音運作得好犀利嗰陣時，我哋擺個手機喺上面啊，個手機都係會唔跌落嚟嘅。咁啊證明個箱係真係非常之定噶啦。咁啊正所謂有片有真相啊，咁即刻拍片俾大家睇睇啦。因為佢共振，所以變咗佢冇呢個問題。佢係擺自己部，真係唔會跌。Phantom 咧唯一要接駁嘅線呢，就只係電源線啫，佢所有嘅聲音呢，都係用呢個無線嘅方式去接收嘅。咁啊無線傳送咧就用翻同廠嘅 Dialog 就得噶啦。咁啊所有嘅控制咧就用 App 去控制。咁啊包括呢個音樂嘅揀歌啦，咁同埋亦都係有一個靈活到不得了嘅設置嘅，即係話除咗有一個正規嘅立體聲傳送之外咧，亦都可以設定到單聲道啦、分區啦，甚至乎咧係可以做到好似一個音樂廳入邊要做嘅隔音系統，佢都一樣可以做得到。咁啊非常之靈活嘅。咁啊由於咧佢嘅聲音個高低伸延好夠啦，同埋音壓可以做得好大，動態都好大，咁失真又低。咁所以咧用佢嚟睇戲嘅話咧，就算你唔加超低音，佢都有超低音嗰個低頻去播放到出嚟。咁同埋由於佢係冇聲箱繞射啦，冇雙聲，咁所以咧去聽一啲音樂嗰陣時，聽管弦樂啊，聽一啲好複雜嘅交響樂咧，佢一樣可以做到一個非常逼真同埋結像係好準確嘅立體聲聲像。咁呢一點咧就以一個咁樣 size 嘅喇叭嚟講咧，係好難做得到。Phantom 咧就係喺法國設計同埋生產啦，咁個價錢咧相比佢之前嘅擴音機咧就平非常之多。咁啊 Phantom 一共有兩款型號啦，一款咧就係 Standard 嘅Phantom， 咁個內置嘅功率咧就係750瓦，價錢咧就係好平嘅1690蚊一隻，不過係歐元。咁啊如果係貴啲，大家見到畫面呢一隻咧就叫做Silver Phantom， 咁 Silver Phantom 咧內置嘅功率咧就大啦，去到3000瓦嘅，咁亦都係佢咧就可以做到呢個105dB 嘅大音壓啦。咁佢價錢就稍為貴啲啦，就以呢個1990蚊歐元一隻啦。咁而家咧Dafialet 嘅 Phantom 咧就正式接受呢個預購啊，咁有興趣嘅朋友咧就可以上去呢個尖沙咀嘅方朗音響裏面咧就預約試聽，同埋如果係想訂嘅話都係去揾佢哋嘅。What do we know about this guy? A cyber criminal blew a reactor at Taiwan, and that's just what we know about?